即係大年初三，俗稱赤口啦。今朝早咧就同埋文同埋方嚟飲茶，有客人飲茶。咁而家嚟講咧就同埋文一齊咯，翻到佢屋企。咁而家影一度嚟講話咧，就係屬於阿文嘅安居樂業嘅地方啦。深仔乸咧一個小單位都幾好嘅。而家影住嗰個係魚仔咯，嫲嫲就喺度咯，一個咧佢嘅廳。嗱，我而家嚟講咧，準備喺入門口嗰度開始一路影俾你睇啊！阿文咧又係住6樓噃，喺西華路嗰度。咁樣咧，一個咧就上到6樓咧，一個係入門口嚟嘅一個，一個入門口啦。咁嗰度咧，嗰個露台咧就對出去出邊咧，就見到西華路啊嗰邊咯。嗱，喺度入門口啦，個廳咧細細地，大約係我估計咧就都有12-13個平方嘅，細聲啲唔怕，佢咧就入咗伙，至到而家咧可能係2年到啦。買咗㗎啦。而家咧就1點半鐘啦。燈唔着過老豆。邊盞燈啊？着都有嘅，我都睇到着啦。而家文咧準備咧就煲茶魚花生粥啊，招呼我哋煲粥食啊。一條咧就走廊啦，入邊有咖喱有2個房咯。咁啊，另外咧就有廚房廁所咁咯。一邊咧就有啲有啲擺設咧，有時有音響，呢個係音響地櫃啊。電視機咯，一個音響咯，錄影機啊咁樣咯。而家咧就差唔多，雖然啊地方細細，但係咧就樣樣俱全㗎啦，已經。喺菜度㗎嘛。同阿三叔拜完啦，姑媽三叔。魚仔，嚟啦，同我拜年，恭喜發財咁啦！恭喜發財啦！恭喜你今年生意興隆。生意興隆，一本萬利。一本萬利而家就冇㗎啦。唔怕㗎。嗱，而家我話用另一個角度咯，咁啊嗰個咧佢個露台咯，全部落晒窗簾布，不過咧而家文嗰度咧就背光啊，可能黑啲。冇影。唔係要着埋盞光管好啲係咪？光管係嘛？係。一個入佢個陽台。部音響啊，收購余國珍啊，部音響。咁總嘅面積嚟講咧，都有大約30個平方度啦。係咪30個平方度係咪？購房面積33。33。實用咧就30到嘅啫。實用30到啦，係。大過大北路多少啦？大啲啦。大比白豆底住大北路啊！咁都有耳仔都有間房用下係嘛？係啦，而家嗱一個又係無線電話啦，我買上嚟嘅，有冇影上面啲燈啊？有。入嚟啊睇。係志忠。志忠。思偉。200爺啊！200爺啊！志聰，你見過未啊？志聰係嘛？志聰幾大咧？志聰？阿志聰啊，識2歲啦。成日佢話搭飛機翻嚟喺嫲嫲度喎。而家2歲嘅志聰啫係嘛？志聰啊，搭飛機翻嚟喺嫲嫲度啦。幾時搭啊？同我嫲嫲傾下偈咯。阿妹妹啊，有冇錫阿妹妹啊？有冇蝦阿妹妹啊？冇嘅，志聰好乖嘅。呢個關智宇啊都。關智宇都好乖。好高啦。好大啦而家。9歲啊
3年級啊。關注9歲喎。係啊，10歲㗎啦，今年就嗰年就。而家咧叫做地方少少5臟俱全，暫時嚟講咧都係繼續過得去㗎啦，係嘛？咁我影埋佢哋啲房啫，一條咧就走廊嚟㗎，嗱，呢個雪櫃又係大北路搬過嚟㗎。嗰個雪櫃喺大埔路搬過嚟嘅，一個你啲唔會陌生㗎啦，一個雪櫃。阿二仔間房，影冷氣嗰度冇。冇影唔頂啊！一個咧就係二仔間房咯，百葉簾啦啲就，一張床幾靚嘅喎，二仔張床咧。個地都靚咗啦，二仔上個地上嗰度鋪靚嘅，鋪過靚好多啊文嗬。靚好多啊！阿文啊肯撚打起㗎喎。阿芳咧，你有咁大間屋俾佢嗰啲唔好而家嚟講咧，二仔間房都有冷氣嘅喎，巴閉啦佢。2間房用㗎呢個冷氣。兩間一個冷氣咧就2間房用啦。呢部冷氣好力啊！呢部冷氣。高通係嘛？就嗰個雪櫃原來大北路嗰個咯，都幾襟㗎啦算。佢喺10幾年啦。10幾年啦。好似係80年買嘅嗰時。阿文個房啦。主人房啊！叫做主人房啦，但係咧好細，咁可能都有6個平方啊，有6個平方咁上下啦嗱，睇住落一級喎老豆，到嗰陣。最好啊！嗱，攞203喺203住嗰個櫃嚟間房呢度。一個櫃啊？係啊，阿華仔幫我整㗎啦呢個櫃。嗱，呢個櫃都係華仔整㗎啦。細細地啦，誒咪住。得一個衣櫃仔啦。又係華仔整嘅。有華仔整嘅咩？係啊。即係佢幫手叫人整嘅。用翻嚟間房。哇！你間房咁靚嘅咁啊有角仔啦呢度。我一翻嚟呢度住咯，要影埋個角仔啊！你個走廊上邊搭個角仔啦。我哋擠多垃圾嘢咯，都幾好嘅。煮飯食，我幫咗佢自己煮。呢兩間房我同媽咪影話，一人一張床咪得咯。咁耳仔去邊度咋嚇？呢度咯。耳仔幫我哋發牙咁大個想嚇。瞓廳啦，瞓廳啦，耳仔係咪啊？我未瞓過啦。好耐未瞓過啊！一個廚房，個埋沖涼房、廁所咯，影個鏡得啦，嗱一個咧就廁所咯，廁所嚟講話咧就細啲，不過咧就都幾好嘅，入邊真係冇洗衣機啊！俾你啊！一個咧就係沖涼房又係佢，洗衣房又係佢，乜嘢都係佢啦。聽人哋咧，整㗎啦，平房唔係咧，有個鏡嘅嗰度落曬啦，係。唔翻轉嗱一個咧就廚房啦，地方細細，但係咧我明係整得幾骨子嘅，幾企理嘅，係啊，佢兩公婆做嘢都幾得唔得。佢成日都幫我哋瞓，我唔幫佢瞓啫嘛。係咯，佢同個尾都制佢話。醜啊！咁大個仔啊，幫老豆瞓，人哋大個仔就自己瞓㗎啦。一個咧都仲係屬於廁所洗面盆嗰類嗰度咯。邊一間房㗎啦？阿明咧就做完廚房嘢走出嚟啦，煲定粥我哋食啦。睇電視啊！咁佢而家生仔乸咧都幾開心嘅。佢嗰個耳仔啊！阿文嚟講咧就佢又好滿足㗎啦，已經係嘛？
咁都係咁噶啦。做人嘅嘢嚟講話啫，就要樂天知命咯，係嘛？你想發揮啊，等機會咯。佢而家水泥廠嚟講話咧，做到科長，咁公司對佢嚟講咧都係算話得㗎啦。嗱，好似做到嘢喎。一個單位嚟講話咧，就係公司單位嚟㗎嘛。而家嚟講咧就已經買咗咯。阿聰聰食唔食糖啊？朱古力啊？嗱，嫲嫲俾朱古力你食啦。阿哥哥俾佢啦，哥哥俾佢啦，代表食啦。細佬啦。聰聰細家姐。哦，咁乖啊！哎呀！喂，食咗嚟。食咗咋？揾日找下，冇錯啦。你家陣唔開住，可以自己研究下。佢逢係招佢嚟講咧，左邊嗰度嚟講嘅話咧，有一支嘢咁樣嘅，咁就升降嘅。而家睇唔睇嗰支嘢啊？如果你認為蒙嘅，如果蒙你搞就好清。好清。不過邋遢啲。邋遢啲係啦，嗱咁一個咧就埋咯。嗱咁一個你可以睇到阿魚仔嚟埋㗎。睇先。即係扯到佢埋啦。係咪？呢個開翻一個開翻落去冇錯啦。一個就開翻。即係如果係喺外邊影景咧，就要嗰個變焦啦。但係咁鬼細嘅地方，你總之度啲雨就啱我哋近就反而蒙啊，係咪啊？哇！魚仔幾大個人喎，大頭仔啊！而家開咗啦嘛？誒係喎，開咗。呢個係搬入嚟買嘅音響地櫃。有個金魚缸，呢個金魚缸就係魚仔中意玩金魚，就買金魚缸仔擠喺上邊。隔離就係電視機啦，呢個係東芝21寸電視機。幾寸21寸，2104啊，好似呢部電視機嘅型號。下邊呢就係一部錄像機，部老式樂聲啊，呢部錄像機就係。隔離呢部就係影碟，係上年買嘅，呢部影碟機。咁上邊呢部音響就係收購阿余國振嘅，收購余國振嗰部音響，因為佢嗰度呢，嗰間屋呢就大啲，咁要想話試分台功率大啲嘅音響。有電話嚟，而家呢個老豆老母就係而家呢，就依張凳呢，就係嗰啲橡木家具嚟嘅，咁加咗幾個墊落去，咁今日呢，就幫老豆老母飲完茶，就嚟我度坐，咁而家呢，煲緊柴魚花生粥。個電話個仔呢，攞咗入去房傾偈啊！個廳嘈得滯喎，佢話。咁依個呢，就係個茶水櫃，呢個茶水櫃專門擠啲茶杯啊，垃雜啲嘢啦，呢個。咁轉過嚟呢條就係冷巷啦，呢條冷巷。因為入去兩間房仔，而家大概依間房仔呢，對住呢間房仔就係耳仔出嚟啦。邊個啊？同我嚟㗎？耳仔？媽㗎？呢條冷巷入嚟。咁轉過嚟呢，呢度就係我同阿志明間房啦。頭先影過唔好影。
而家走入廚房影下燕明，睇下佢煮齊花生粥，睇下煮好未先。未煲好啊，啱啱滾咋。未煲好啱滾，嗱攞壓力煲茶魚花生粥，好快有得食㗎啦！你食唔食啊？半個鐘頭啊嚇。你就俾啲你食啊！咁係買嗰啲生菜、芹菜雜糧啊，要個仔係勤勤力力讀書啊，生生猛猛啊！舒服嘅喺度冇水飲。而家度咧有問個露台影出去外邊，而家矮嗰啲樓咧就係西華路一帶咯。嗰度嚟講咧，全部都係所謂30、40年代起嘅樓啦。一到一幅嚟講咧，可能不久嘅將來就要拆㗎啦啲，嗰啲就嚟要拆㗎啦。咁啊遠啲嗰啲咧就有啲7、8層高嘅8、9層高嘅樓咯。啊！今晚咧，一問啊請食飯，喺佢嗰度咧坐到下晝6點鐘咁上下啦。咁啊，走嚟一間新光大酒樓食飯，咁啊叫埋佢方咯。識嘅。阿魚咧就有朋友請佢，同埋親仔，所以冇嚟咯。阿財咧就喺外父嗰度咯，所以我哋家就幾仔啦食咯。啊，嗱，一個你家姐啦。多衫啊！今晚我哋有冇飲嗰間相關酒樓咧都幾大間嘅，咁啊嗰個大禮堂咧都好大個嘅。咁啊又係叫啊5、6個菜咯。廣州啲人啊，個個都發到嚟。封利是咧，我哋香港人上嚟到啊，封10蚊港紙一封。佢一度啲人嘅話咧，好多打工仔啊，都係封10蚊，甚至到有啲仲係50添。所以咁講咧，亦都有多少啊封生晒咁啊。今日阿魚同阿余坤咧就，阿魚同阿余坤咧又有人請食飯，就冇嚟到，咪都係齊晒㗎啦。拜年，今日嚟周仔屋企拜年。